而家手頭上只要有8萬蚊，月供1980啊，就可以喺大灣區呢度攞低呢個3房咁靚景觀嘅70年產權住宅單位啦。歡迎大家收睇灣區置業助手啊，我係阿 Wen。咁我今日咧係翻到嚟位於中山市三鄉嘅呢邊嘅呢個華發觀山水個屋苑，相信好多澳門、香港嘅朋友，你哋亦都有睇過啊，甚至咧係親身嚟過呢個屋苑嚟了解過呢邊嘅住宅啦，或者係別墅嘅產品。咁其實咧喺華發觀山水嘅呢個位置，雖然話唔係話非常之近港珠澳大橋口岸或者係近深中通道，因為我係親身就行過呢兩個線路。咁我從呢個華發觀山水，我要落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大概咧係40分鐘嘅呢個車程嘅時間啦。咁如果係要行深中通道入翻去深圳啦嗰幾個關口啊，咁啊最近嘅最近中山嘅呢邊嘅關口嘅話咧，係有個深圳灣啦，或者係福田口岸啊，呢兩個咧會比羅湖、會比蓮塘啊會更加近翻中山嘅呢個位置。咁落到去深圳嗰邊嘅關口咧，車程時間咧大概係1個鐘多10到20分鐘咁上下，所以好多香港、澳門嘅朋友咧係有選擇到就係我而家身後嘅呢個華發觀山水嘅呢個屋苑。咁喺最早期嘅時候咧，觀山水賣緊嘅一期嘅高層嘅住宅啊，已經係2017年嘅時候就已經係開盤嘅啦，有發售嘅啦。所以而家逐步喺度就銷售嘅過程當中咧，而家高層嘅住宅啊已經賣緊啦，係華發觀山水嘅第3期啦。包括喺下邊嗰啲疊墅、聯排別墅啊，仲有獨棟別墅嘅產品，剩低都唔多噶啦啊，一個手揦埋都夠數啊，估計就4套5套咁樣嘅啫。咁啊喺我哋而家3期嘅華發觀山水嘅3期呢度啦，就早一排係非常之受歡迎啦，係一個3期23棟嘅單位。最主要在售嘅面積咧，最細嘅係從70平方嘅2房，大少少嘅就係85方啦，3房2廳1個洗手間啊，咁啊同埋最後一個係98方唔係95方南北對流嘅3房2廳2衛嘅單位。我都有幸啦，係有香港嘅業主選擇好我哋3棟呢邊嘅單位，就係因為咧佢得房率咧算係比較高啦，然之後又係清水形式嘅交樓，所以導致佢呢個單價非常之低啊！一個好高嘅23同24樓嘅呢個樓層高度，單價都只需要6700蚊。咁一套95方嘅單位總價落嚟嘅話咧，係可能當時網簽嘅時候係63、64萬咁上下，就已經有一個98方嘅單位嘅啦。咁呢一個3期嘅23棟啦，係喺2024年嘅年底就開盤啦，到而家3月中旬一個時間都已經賣到7七八八㗎啦。2房嘅單位一套都冇晒啊！頂樓、2樓都全部賣晒啦。咁而家可以選擇嘅仲有少部分95方南北對流嘅單位同埋85方咧3房2廳1衛嘅單位，望出去個景非常之靚噶。咁佢呢個單價咧都係比較着數，計翻落嚟，如果我哋選擇嘅樓層唔高嘅情況下，總價都只需要50萬。50萬人民幣嘅呢個總價就可以上樓噶啦，咁已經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啦。咁啊即買即時網簽辦到房產證，不過咧屋企入邊就要少少裝修喺度就各位朋友你哋後期要自己揀翻啦。咁而家我就行翻過去我哋華發觀山水3期嘅呢個高層住宅嘅園林入邊，帶大家睇下入邊嘅呢個休閒配套同埋嗰個園林嘅景觀先啦。Always be in my heart, and I'll hold you close. I'll see your face in my dreams, and I won't be alone. But I can't help it. 咁我哋啱先咧就從大門口行翻到入嚟我哋小區內園部分啦。我哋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屬於我哋華發觀山水3期嘅高層住宅嘅入戶門呢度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後面咧成個樓棟咧全部都已經係屬於3期嘅一個樓棟嚟噶啦。咁佢嘅外立面啦做得非常之靚，係咪？
同埋頂樓已經封晒頂噶啦，同埋佢嘅窗咧都已經封咗噶啦。咁學眼見咧有啲業主咧已經入住咗噶啦。我眼見嘅話咧，佢嘅入住率係去到40%左右嘅。咁啊呢一邊嘅話，其實觀山水嘅3期高層住宅仲有好大一部分啦，大概係有5到6棟嘅高層嘅住宅係仲未攞到預修證，仲未發售嘅，所以咧就導致呢一邊咧嗰個入住率咧仲唔似未有好似1期、2期嘅入住率去到咁高㗎嚇。係。咁你睇一睇隔離啦，有個大嘅呢個算係區位圖嘅位置喺度，然之後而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都係喺園林啦個中間，咁啊喺下邊呢一片未有影印出嚟嘅咧，就係我哋觀山水呢邊嘅聯排別墅同埋獨棟別墅嘅一個區域就係喺下邊嘅呢一部分。咁而家咧，我哋成個3期嘅呢個高層嘅住宅大家可以見到又有園林又有湖景向北面咧仲有一個係五指山嘅呢個山景嚟嘅。咁我哋3期總共咧係分23棟嚟開發嘅。喺鏡頭之前，我同大家講到啦，就係賣得比較好即係上一年年底發售啦，到而家已經係差唔多售罄嘅，已經冇啲咩特別高嘅樓層可以揀㗎啦就係我哋嘅23棟㗎啦。可以見到喺23棟嘅呢個位置咧，下邊就自然係別墅區啦。別墅區嗰度最高都係一個4樓嘅高度，大概咧係10米到12米咁上下。所以如果選擇翻一個5樓以上嘅單位咧，就已經係可以望到好遠嘅成個三鄉嘅景觀或者係神灣嗰邊嘅呢個珠江出海口嘅呢個江景喺度嘅嚇。咁我哋23棟咧就因為係清水樓嘅形式交樓，咁嘅話係中間嘅兩戶係70方嘅兩房單位，咁坐北向南嘅咧呢兩戶咧就係85方做3房2廳1衛嘅單位嚟嘅。咁我話喺呢邊咧01、06嘅兩翼咧就係最大嘅95方做3房南北對流嘅3房2廳2個洗手間啦。咁如果係覺得23棟清水樓形式交樓咧係會比較嫌麻煩嘅朋友，你哋都可以選擇翻喺呢邊喺山腳呢度咧，仲有16棟嘅單位。不過咧，佢做嘅面積就會大翻少少啦，就自然係98平方嘅呢個坐北向南嘅3房單位同埋咧108方嘅呢個南北對流嘅3+1房嘅單位都有得選擇。嗰個咧就帶埋精裝修噶啦。咁我哋今日咧最主要係睇性價比最高嘅呢個細面積嘅住宅啦，所以啱好有部車經過喺度所以咧，我哋都係直接上到23棟嗰度已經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即買咧就即時可以辦到房產證嘅，帶大家上去了解一下呢邊3房嘅格局出發！係咪咁樣嘅景真係冇介紹錯㗎？而家我哋位於咧係呢個3期住宅嘅係23棟嘅位置嘅一個25樓嘅高度。咁而家我係所在呢個戶型咧係坐北向南嘅呢個我正前面係向南嘅，會偏少少西所以呢個咧係西南戶嚟嘅。望出去咧就係望一片完全冇遮擋嘅下邊嘅呢個華發觀山水嘅別墅景，同埋遠少少嘅咧嗰邊高速公路啦，同埋神灣嗰邊嘅景觀，而且係可以望到山景嘅。咁而家我哋而家所處嘅呢個高度咧樓層，咁講真啦，就已經係出售咗㗎啦。我只係上咗嚟咧，係我一個客戶佢選擇咗呢一套單位就已經出售咗。喺下邊嘅話咧，係仲有一個21樓可以俾大家去選擇翻㗎啦。我哋睇一睇喺呢個屋企入邊咧，而家嘅狀態就係完全係一個交樓嘅狀態嚟㗎啦冇裝修，冇任何裝修，然之後係一個清水樓交嘅狀態。咁我哋呢一戶咧係85方做3房2廳1個洗手間嘅戶型嚟㗎啦。咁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嘅開間咧係去到3.4米嘅一個闊度嚟嘅。咁喺北面呢度咧就自然係我哋入門嘅位置啦。咁出到去咧係嗰個電梯嘅呢個公共空間咁傍住我哋嘅飯廳，即係入門嘅位置就到咗我哋嘅廚房。而家係有少少暗，不過咧喺我哋嘅廚房呢度出去，仲有一個細細地一個生活露台，可以做到一個比較好嘅採光同埋通風嘅效果。包括後期我哋屋企入邊嘅熱水器、洗衣機，包括晾啲簡單嘅衫都可以喺我哋廚房呢度出嚟嘅位置咧，去利用翻呢個生活露台。如果覺得想將廚房再做大啲嘅朋友，完全可以將呢一扇呢一道門啦，
不過主力牆嚟嘅就駁唔到噶啦。雖然話唔駁，但係出邊可以封翻啊嘛，將我哋嘅廚房咧可以做到更加大少少嘅。咁呢一個戶型咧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其實係仲有細啲嘅70方嘅兩房嘅，但係咧就已經係全部賣晒㗎啦。咁就睇一睇呢個85方嘅房間休息區入邊先嚇。咁我哋咧係85平方做到3房噶嘛，咁呢一個房間咧就係作為我哋客房去使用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佢望翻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同客廳一模一樣嘅。咁飄台位置咧都同你保留咗噶啦，窗咧都已經同你封晒好。咁如果話呢個欄杆咧大家唔中意嘅話咧，後期可以拆翻佢噶嘛。咁佢係以清水嘅形式去交流噶。咁我哋後期咧就自己去裝修翻自己中意嘅嗰種風格啦。咁我哋咧呢個飄台位置咧，大家可以利用翻延伸翻出嚟，做個榻榻米嘅設計啦。咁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翻個書台。咁你門口呢度咧，再擺個一 set 到頂嘅衣櫃，就都係完全 OK 噶啦。咁正對住呢間客房咧，就嚟到咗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其實佢進深非常之長啦。呢度夾翻起身做個淋浴間啦。咁中間再擺翻個智能馬桶，呢度咧就放個洗手盤嘅位置，都完全足夠晒用噶啦。跟住翻，我哋嚟到全間屋最細嘅間房間啦。咁我覺得咧，呢個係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嘅間房，因為佢景觀真係非常之靚啊！望翻出去全部都係別墅景啦，同埋山景，以及我哋眼面前嘅呢個高層住宅，真係一啲遮擋都冇，非常之舒服啦。咁我哋後期咧自己再封晒個窗如果話我哋用房嘅需求唔係好高嘅話咧，唔係好多嘅話咧，咁我哋就將呢個房間啦作為書房或者係一個衣帽間去使用，都完全冇問題嘅。跟住翻我哋仲有一個主人套間，一齊去睇睇。呢個主人房間嘅話咧，都係向南嘅一個向頭喺度。咁話後期交樓而家就已經係呢個交樓嘅狀態，已經係帶埋雙層嘅隔音隔熱玻璃。咁我哋呢邊咧有朋友問到呢個飄窗台可唔可以揼開佢比較好明確嘅話咧，係唔可以嘅。我哋呢邊嘅飄窗咧係我哋用嘅飄窗係樓下嗰戶咧空調機嘅外機放嘅一個位置嚟嘅，就相當於我哋係房間入邊嘅嗰個空調嘅嗰部外機亦都係放喺樓上嘅佢哋房間嘅飄窗嘅位置，所以係唔可以揼㗎嚇。咁我哋呢邊85方咧，佢主人間嗰度可以見到床頭嘅位置已經預留好我哋嘅電線插座嗰啲位置嘅預留個嗰個空間咧，就係預咗俾各位你哋放翻1.5到1.8米嘅床，然之後另外一邊咧仲係一長嘅呢個空間，可以做翻到頂嘅衣櫃作為我哋嘅主人間去使用嘅，完全唔需要擔心呢個好似啲儲物空間唔夠噶嘛，係咪？咁喺我哋呢一個咧，其實85方嘅戶型嚟講係多咗一間房間喺度。咁話係有好多朋友咧係衝住2房去過嚟嘅，但我個人覺得嘅話咧，將呢個85方嘅呢個3房去做翻一個大2房去使用咧，係非常之合理嘅。咁呢一個房間咧就係見到景都非常之靚啊嘛。作為你哋自己嘅書房咧係十分之合適，因為咧以露台形式嚟佈建，面積有一半係贈送俾大家嘅。咁話70方咧就2房就已經售罄晒啦，85方仲有得選擇。咁另外咧就係仲有隔離嘅一戶咧係98方做3房2廳2衛嘅戶型。咁而家我哋出翻嚟呢個公共空間，大家見到我左右兩邊咧係有嗰個電梯咁一共咧係做一層2部 lift 6伙人家嘅。係點樣做6伙人家嘅咧？我哋可以跟住過嚟睇一睇。而家喺呢一邊過去有2戶嘅有2戶就係98方95方嘅3房2廳1衛啦，同埋咧係中間嘅呢個位置咧就係02戶係2房嘅啦，再出翻去樓梯間嘅嗰個位置，另外一邊咧即係鏡像咁樣嘅形式嘅做2梯6伙。咁嘅話咧喺呢一邊嘅話就會設翻個防火門，呢個咧係因為啲消防嘅呢方面嘅呢個需求先可以做到一個收樓另外嘅一邊呢邊行過嚟咧亦都係仲有一個2房嘅單位喺度，直入呢一戶就係我嘅
業主選擇嘅2506嘅呢一套單位。咁啊喺門口呢個公共空間咧，都係呢一戶可以自己去獨立使用，都有咧向北嘅都有個採光通風嘅呢個玻璃窗嚇，係過到呢度咧可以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斜風嘅效果嚇。咁我就開門入一入去先嚇，稍等一陣。好彩密碼咧就冇改嘅，呢一邊開門咧就正式入到我哋95方南北對流嘅大3房嘅戶型啦，一樣都係清水咁嘅形式嘅交樓㗎。會唔會覺得咧明顯啊？呢個光線咧會比85方光好多咧，所以咧就一分價錢分貨，呢個總價咧就要高翻少少啦，就要64萬起先可以攞低呢個3房嘅單位。望嘅景觀咧就我個人覺得咧都係唔夠，反而唔夠85方好，因為咧喺隔離呢度係有個2房咧會擋住少少，即係意思我行出嚟露台啊望出去嘅時候咧，就眼嘅兩邊啦會望到少少人哋嘅嗰戶咯，所以就85方係就突咗出去啊嘛，就直接咧係可以望晒成片嘅景觀㗎啦。南北對流呢個雙露台嘅設計，客廳呢個3.8米嘅開間，飯廳呢度咧就3.2米，向北嘅呢邊就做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咁亦都同大家分享下，如果係希望就可以通天然氣嘅係咪？後邊交樓嘅時候咧，如果想做嗰個開放式嘅廚房係完全冇問題，但係我哋要先將道門整好咗簡單先整好道門，開通咗天然氣，裝好咗之後啦，再裝修呢一邊咧，呢埲牆入門嘅呢一埲牆全部都可以揼溝佢㗎，可以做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可以令到你哋呢一戶嘅客廳、飯廳個活動空間眼見會顯得更加大嘅。咁向北嘅呢一邊就係有生活露台，都係雙露台嚟㗎。向北咧就係望翻我哋背後屋苑入邊嘅景觀，所以我點解話呢個23棟景觀咧係最靚嘅？所以大家就已經可以見到背後嘅嗰啲好似啲22棟21棟就會比我哋23棟擋開少少，直望出去嘅景觀單價咧都係7000蚊。一方唔到大概係6700 6800就可以選擇一個咁靚景嘅戶型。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係做3房2個洗手間，先睇一睇呢個公共嘅洗手間啦，預留好啲入水管道啦、排水嘅管道啦，仲有一個係玻璃窗做到一個通風嘅效果喺度。咁我哋先睇一睇有一間房間係咁樣設計嘅。就入到嚟咧房間呢個位置仲有埲牆喺呢度嘅，後期交樓嘅時候都係咁樣啦。咁即係呢一間房，而家我新企嘅出邊嘅呢一個位置咧，係以露台形式嚟佈嘅，面積有一半係贈送㗎。咁後期裝修嘅時候就要封翻一個雙層嘅呢個玻璃，做翻個封閉嘅空間。另外咧係房間入邊嘅呢一線牆就要突開佢，做翻個四四正正嘅，大概咧係6.5個方嘅一個正式嘅房間啦。包括咧我嗰位業主佢都係非常之中意咧，就係呢邊嘅得房率同埋佢嘅實用率我哋睇翻第2間房間先。咁我哋呢間客房咧 size 其實我覺得完全 OK 嘅咁我哋望翻出去啦，同我哋客廳嘅景觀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咁窗咧已經同你封晒起身㗎啦。咁我哋飄窗台嘅位置咧係屬於贈送俾大家嘅喎。咁大家後期咧可以將佢利用翻坐喺度飲杯咖啡，睇住咁靚景真係非常之舒服啦。咁我哋中間呢個位置咧擺翻張1.5米嘅床啦，或者係1.5米嘅床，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喎。咁佢兩邊嘅呢個插座咧都同你預留咗㗎啦，放翻個床頭櫃啦，又或者係放翻個書台再係旁邊呢度再 set 個一櫃到頂嘅衣櫃啦，都完全冇問題嘅。咁第3間房間就自然係我哋主人間嘅套間嚟㗎。先睇一睇我哋嘅呢邊嘅洗手間，就係我自己都唔中意嘅呢邊嗰個主人間嘅套間嘅洗手間個門正對住睺我張床喺度。先帶大家睇下先，我陣間我教大家點樣去令到呢一個戶型咧再住得更加舒服啲嘅。後期就做翻乾濕分離嘅淋浴間、馬桶嘅位置、洗手盆嘅位置。咁喺呢一個洗手間入邊咧，主
轉身嘅空間係完全夠、完全充足嘅。再出翻嚟我哋嘅休息區亦都係打一個80公分咁長咁闊嘅一個標槍台喺度，面積嘅贈送唔含喺我哋購買嘅95方入邊。咁休息區呢度上放1.8米或者2米嘅大床空間就完全足夠㗎啦。咁講翻嗰個問題啦，如果唔希望自己係套間嘅洗手間咧，個扇門正對後嗰張牀需要麻煩攝影師稍為後退少少，喺我哋入門嘅呢一個位置咧，即係我身後嘅呢一埲牆唔係實體牆嚟嘅係可以揼咗佢嘅，就其實將我哋主人間嘅嗰扇門咧設喺我而家企嘅呢個位置冇錯啦，喺呢度入門包括入門咧，然之後將我哋洗手間嗰扇門喺呢度開翻出嚟，後期咧我哋從呢個位置入去洗手間啦，就可以令到入翻主人間呢個休息區咧，我可以將而家有嘅呢扇門咧就封口佢封咗佢不得止，而且我仲可以做翻個 L 字形入到我哋休息區嘅步入式衣帽間，咁樣咧就可以話將我哋客廳到我哋嘅休息區中間呢條過道，面積唔大，但都可以十分之合理嘅利用埋喺度。所以我哋華發觀山水咧，近排咧咁受歡迎嘅一個主要原因就係價錢夠優惠、夠着數而且咧望嘅景觀住起身嘅嗰個感覺都係非常之好㗎。咁對於我哋呢邊嘅85方嘅單位總價咧就係50萬起嘅我講得出50萬起咧，就自然係一個比較低嘅樓層咁越高嘅話咧，我哋就高翻少少，但不過無批形式去交付。咁如果各位朋友如果話後期覺得麻煩嘅話咧，可以選擇翻我哋16座而精裝形式去交樓嘅嗰個樓棟俾到大家選擇嘅。不過16棟嗰邊就賣嘅精裝嘅戶型係會面積大翻少少，98方坐北向南嘅3房2廳2衛，同埋面積更加大少少108方做3+1 4房嘅南北對流嘅單位，但嗰邊大精裝但嗰邊嘅個單價亦都唔高計翻落嚟嘅話咧，係8000蚊1方唔到嘅啫，可能77007800蚊已經係可以揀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樓層。只不過佢面積大開少少所以咧我哋要比呢個清水樓多1000蚊1方我哋嘅首期，我哋嘅月供咧就相對於咧要多翻少少喺度就係大精裝嘅交樓嘅形式㗎啦。係啦，睇翻大家個人需求咯。如果係希望將自己嗰啲諗法或者 idea 係實施喺我哋自己買呢套單位入邊咧，我更加建議大家係揀翻23棟呢邊嘅清水單位嘅。係啦。感興趣嘅朋友可以通過右上角嘅聯繫方式 CD 或者 WhatsApp 我哋我將華發觀山水嘅詳細資料分享俾到大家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